瞓覺又喺度咳，無時無刻都喺度咳，點解決呢？但係自從飲咗呢個之後，我夜晚冇再咳啦。之前咳嗽反反复复，真係好擔心佢啊！真係好掛住健康活潑嘅佢啊！有冇魔法可以令佢唔好病啊？最近喺網上市場都見到呢款舒肺寶，準備功夫好簡單，只要短短30秒。而家就試下點樣用啦！一將個湯包就倒落去個保溫壺度啦，加入250至300毫升嘅滾水，浸焗2個鐘，搖勻就可以食用噶啦。等咗2個鐘之後就可以飲啦。佢入邊全部都係天然食材，有枇杷葉、龍脷葉、百合同埋南北杏等等。知唔知而家我哋飲湯啦？呢個湯可以幫你清肺氣、降肺火、強肺護肝，仲可以幫你化痰止咳、平轉和胃、增強免疫力㗎。好飲啊！而家終於好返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食之嚟一焗就有靚湯飲，你都嚟試下啦！